點解阿 Sam 咧今期嘅視頻咧要喺晚上影俾大家去睇咧？因為阿 Sam 上2期嘅視頻咧就拍咗我哋呢個東區嘅海欣新城啦，同埋我哋呢個西區嘅配套啦。因為平時拍嗰啲日頭嘅片咧就見唔到乜人，好多網上面嘅朋友仔咧就會話人都唔多個，好似鬼城咁樣。但其實唔係嘅，其實內地嘅生活咧。日頭係冇乜人嘅，因為日頭大家都去咗上班啊，咁基本上都係晚上傍晚嘅時候5、6點嘅時候咧，啲人落班啦，或者太陽差唔多落山冇咁熱啦，咁啲家長咧或者老人家咧先會帶啲小朋友出嚟行下街啊、散下步咁樣嘅啊，所以日頭咧內地見唔到咩人，因為日頭我哋唔興日頭行街，唔似香港啊，香港係咩時間段人都係比較多嘅，但係內地唔係啊，內地除非你係早上6、7點鐘、7、8點鐘買餸嘅時候飲茶嘅時候人會多啲。但係一到過口時間咧，條街係冇乜人嘅，呢個係事實嚟㗎，所以大家唔好誤會。所以阿 Sam 咧，今條影片咧都係選擇咗喺晚上面嚟拍俾大家睇。咁今日咧，阿 Sam 咧就帶大家嚟睇一個我哋中山市區嘅一個公寓產品，30零萬，再買低一套6米高帶精裝修嘅複式單位。咁阿 Sam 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堅雄商場中山嘅市區。咁呢個地段咧比較搞笑嘅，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呢度屬於南區嘅，啊，咁阿 Sam 對面呢個位置咧，馬路對面，呢度就屬於東區啦，啊，就好似最近比較火嘅一個奇關悅來一個次4代嘅住宅產品，就喺對面東區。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往前面呢個斜呢個方向咧，即係前面紅綠燈呢個位置咧，嗰個位置咧屬於石岐㗎啦。呢個盤嘅位置係南區石岐東區嘅交匯處，所以都係市中心嘅一個位置啦。咁大家可以見到阿 Sam 嘅呢個位置，天虹超市係舊年開業嘅一個超大型嘅商場，飲嘢㗎啦、喜茶啦、奈雪啦、賣金㗎啦、糖水鋪啦，同埋商場上邊咧有好多食飯嘅一個食街啊！而且大家都知道喺內地生活咧，你嘅消費真係降級咗，因為佢真係非常之抵。啊！你嘅吃喝玩樂，你嘅日常出行各方面個消費都係降低咗嘅。你喺內地坐個公交車1蚊雞，長者卡係唔需要錢嘅。喺度食餐飯，3、5個好友100零蚊就可以搞掂啦。我而家就帶大家先入我哋嘅商場逛一逛，睇下商場有啲咩先，好唔好？因為呢個樓盤咧就喺我哋商場嘅後邊，即係你屋企門口一出門，你就步行1、2分鐘，你就可以到超市、商場食嘢。係基本上唔使受嘅，所以呢個地方咧，對於阿 Sam 嚟講咧，定義為都係退休養老嘅好去處啊！即係個旺區啦，分享到俾各位朋友嘅，好嘛？咁而家我哋先入去逛一逛我哋嘅商場，睇啲商場有啲咩，因為呢個商場真係非常之大嘅。阿 Sam 而家咧就喺商場門口入咗嚟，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南區嘅大型商超。上到嚟2樓咧就係一個超市嘅入口，大家見到啊，應該都有唔少嘢賣嘅。個超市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呢度仲有啲辣嘅嘢食啦，麻辣燙啊。咁前面咧仲有啲賣衣服嘅鋪頭啦，烤麵筋啊、米線啊、牛雜啊，係咪？等等啊！我而家上3樓帶大家睇下咩情況先。3樓就係一個兒童區域啦，基本上都係以童裝為主嘅。咁呢邊咧仲有個打機嘅地方。同埋夾公仔嘅呢個商場好新淨啊，因為啱啱舊年先開業，所以整體嘅環境咧，呢個商場都係比較舒服嘅。商場3樓好多兒童嘅遊玩空間啦，同埋有啲喺度玩沙啦，係咪？有冇朋友中意上去坐下嘅？而家係晚上嘅8點幾噶啦，咁而家 Sam 咧就上到嚟4樓，4樓咧就係食街，呢一層咧基本上都係食嘢嘅。咁同埋呢度有間咧叫魚點王。飲茶食飯，早上7點半到晚上10點鐘開始營業嘅。咁對面有間蛙小盒啊，即係食牛蛙嘅地方。而家過咗飯點噶啦，內地8點零鐘過咗飯點噶啦，所以大家見到嘅人唔會話太多。呢度仲有一間湖南菜邊廚，呢個位置有間大師兄，俾大家睇下菜單，餐譜應該都唔會好貴，20-30蚊一份餸。呢度就係4樓嘅一個情況啦。咁呢邊咧又有個地方可以夾公仔啊，大家娛樂嘅一個地方啦。呢度仲有間阿姨檸檬茶，
即係呢個大型商超咧，基本上乜都有晒嘅。呢度就有個地方可以玩啲極限運動啊！呢個位置都係4樓嘅，我就唔入去啦。我喺度影下俾大家睇睇啦。有小朋友家庭咧，可以過嚟玩玩，可以學武功保護自己啊！成個超市夾娃娃都有成3間咁多，飲嘢嘅加埋都有成7、8間，樣樣唔少啊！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咗今日帶大家呢個產品嘅呢個公寓嘅樓下啦。佢之前嘅名叫做中澳4季公館啊，而家總價咧平均35、36萬咁左右咧，就攞得一套6米高嘅 loft 複式大裝修嘅一個公寓啦。啊，佢係公寓產品嚟嘅。咁阿 Sam 而家企喺嗰啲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感受下好多煙火氣，非常多嘢食啊！咁我哋住喺樓上咧，我哋落嚟食嘢咧非常之方便嘅啊！咁呢度行過去咧，大概1分鐘到2分鐘嘅時間啦，就可以到我哋嘅天虹超市啦。大家可以見到我哋樓下都係非常之旺嘅，你飲嘢噶啦、食嘢噶啦，都可以見到好清晰嘅。同埋呢一帶咧，大家好清晰咁見到，我哋呢一帶全部都係居民區嚟噶，真正嘅市區居民區，銀行都有嘅呢度，我哋生活喺度非常之方便。咁同時咧，阿 Sam 喺呢度咧就同大家講翻聲我哋嘅配套，我哋10分鐘可以去到嘅第一個配套咧就係我哋嘅西區國際酒店樓下嘅一個中旅巴士同埋環島直通巴係翻香港嘅。咁如果你哋想喺香港翻嚟，可以衝過呢個直通巴，坐車坐到國際酒店落車，中旅嘅同埋環島嘅都有啊。10分鐘你都可以去到我哋嘅世紀新城嘅一個永東直通巴嘅一個巴士站落車點。咁落車過到嚟呢度咧，打滴滴10分鐘，再到翻屋企樓下，非常之方便嘅。咁第二個配套咧就係大家比較關心嘅醫院配套啦。呢個位置係屬於市區嚟嘅，到我哋嘅中山中醫院甲級醫院啊，都係10分鐘。同時10分鐘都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市人民醫院啊。大家唔信嘅話，你哋可以打開高德地圖，直接導航過去嘅時間。阿 Sam 啱先已經係睇過嘅，10分鐘就可以到達嘅呢個醫院嘅一個配套啦。咁肯定啦，各位朋友就喺內地養老，咁對於醫療嘅配套肯定都係比較着重嘅。同埋我哋嘅商場啊，大家啱先見到啦，前面俾大家感受咗我哋嘅商場嘅一個氛圍同埋一個環境啦。交通嘅商業配套，即係衣食住行啦，呢啲係樣樣齊全嘅，係非常之旺嘅。你見到啲電動雞摩托，你就知道呢度入住率高唔高，呢一帶住嘅人多唔多嚇？唔係話水你哋去買啲偏僻嘅樓盤山卡啦。我哋而家講嘅係市區，即係如果你有興趣想喺市區買件平平地嘅、總價低嘅、細件嘅，翻嚟度下假，或者到時退休養下老啊，對生活冇乜壓力，因為30零萬你喺度買間屋，你香港30零萬買到咩啫？廁所都未必買得到啦，係咪先？咁而家就係晚上嘅8點半啦。咁阿 Sam 大概同大家分享咗呢個屋苑樓下嘅一個具體情況。咁而家樓上咧示範單位就已經關咗門㗎啦。咁阿 Sam 咧就會喺聽朝早咧，我就會過嚟影埋呢個示範單位嘅一個戶型俾大家去了解嘅，好嗎？而家就到呢度先啦，接下嚟就睇翻我哋嘅戶型啊，拜拜。嗱，呢一套咧2層加埋130幾方啊，即係1000幾尺嘅單位啊，6米層高嘅複式 loft， 呢度咧係帶裝修嘅交標。嗱，啱先咧我哋從門口入嚟咧，個衞生間非常之闊落啊，非常之大嚇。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啊煮飯嘅。同埋我哋客廳嘅位置，甚至我哋嘅陽台咧都係非常之闊落、非常之大嘅嚇，而且同樣係非常之高嘅啊，6米層高。咁我哋上嚟2樓，咁呢一套單位咧總共係有2間房嘅。呢個樓梯咧就係交樓標準啦。嗱，大家上到嚟，你感受下6米層高啊，佢上下2層你都唔會覺得壓抑嘅。咁呢度有個走廊位啦。呢邊咧第一間房，感受下非常之大。咁呢個位置咧係全贈送嘅一個空間嚟㗎嚇，啊即係偷雞嘅面積，大家明白嘛？咁呢度咧入到嚟都係非常之高嘅，唔會覺得窄，即係唔會矮啊。咁呢個地方咧你可以佈置翻飲茶或者係擺放啲雜物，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咁呢度咧仲有間房，感受下各位朋友仔，2樓嘅呢間房咧都係有窗嘅。同埋個層高都係一模一樣嘅，咁交樓標準就係咁樣噶啦。但係咧有點係唔同嘅，家私係冇嘅，
同埋牆紙係白色嘅乳膠漆牆，呢個係交樓標準。其他嘢咧一模一樣，交樓標準，唯獨隻牆紙係白牆啊，同埋家私電器係冇嘅，各位朋友要清晰啊。呢套單位咧就係阿 Sam 講嘅總價35到36萬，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套6米層高嘅超大嘅 loft 單位。而家你喺中山市區，你係基本上揾唔到呢種產品㗎啦嚇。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通過上方嘅二維碼去添加阿 Sam 嘅微信或者係WhatsApp 都可以嘅。或者你日後有機會想喺中山珠海買樓嘅，都可以提前添加阿 Sam， 保留返阿 Sam 嘅一個聯絡方式啦，好冇？咁今期嘅視頻咧，阿 Sam 就分享到呢度。如果有啲咩問題唔明嘅，歡迎隨時喺評論區或者私信返阿 Sam 去諮詢返啦，好冇？拜拜。